我們心連心，手牽手，不怕艱難，共濟同舟。一方有難，八方支援。呢個係我哋香港明星足球隊對大埔宏福苑嘅災民一點少少嘅心意。我哋一齊為佢哋默哀1分鐘。香港人一條心，我哋喺度為大埔宏福苑嘅災民打氣，支持你哋一齊走出困境。